Hi, it's Jay from Inspirling. Instead of teaching you Chinese today, I decided to make a video about my family's or my experience handling situations as identity theft victims. I know a lot of our parents aren't super tech savvy, except for when they're using WeChat. And most of them don't really think much of cybersecurity from their day-to-day lives. So in today's video, I'll use Cantonese along with English subtitles to tell you what I did to help my families to get out from this complicated and dirty muddle. And hopefully from there, you can learn how to prevent yourself and your family from identity theft in the first place. 今日又係一個好沉重嘅話題啦。咁我首先同你哋講下成件事嘅經過。然之後教大家點樣去處理呢一啲嘅問題，同埋你可以點樣去盡量避免身份盜竊發生喺你同你屋企人身上。咁事關我阿媽最近電話號碼俾人盜用咗啦。係啊，你冇聽錯，佢係電話號碼俾人盜用咗，唔係佢嘅電話俾人哋偷咗。咁佢嘅電話咧仲喺佢手上喎，但係某一日用下電話咧，佢就發現手機冇信號。跟住就開始打唔出啦。咁我聯繫咗佢嘅手機運營商咧，即係 Lyca Mobile 嘅客服。咁佢就話我阿媽個電話號碼咧已經唔屬於佢嘅公司。但係咧，因為我幫佢交電話費嘅係一張預付卡，而唔係任何綁定我哋銀行戶口嘅信用卡或者銀行卡，所以當時我就冇太擔心銀行會有咩損失啦。好多有睇我 Instagram 嘅朋友可能就會知道。我婆婆啱啱過咗身啦，咁喺我阿媽電話俾人偷咗嘅嗰段時間咧，我哋個個都忙於處理婆婆嘅嘢，咁所以咧就冇第一時間去處理電話號碼俾人盜用嘅呢件事啦。好啦，手機號碼俾人盜用係成件事嘅源頭。咁喺我阿媽手機號碼俾人偷咗嘅第3日，我收到 TD 銀行嘅一封 email， 話我同我阿媽聯名嘅支票戶口嘅數目咧已經超出咗限額。咁我就好好奇啦，點解？所以就打開銀行 app 去睇下發生咗啲咩事。不過你哋都要緊記喎，千祈唔好直接點 email 裡面嘅連結，一定要由官網或者手機 app 打開，以防你收到嘅 email 咧係假嘅 email。咁我發現咗我哋嘅銀行戶口當時仲剩翻4毫紙，咁我當時嘅反應係咁樣嘅。你銀行密碼給我呀！你銀行都停呢啲開曬啦哇！嚇？我嘅密碼？我唔係話唔係你想同我識嘅咩？我平時喊你好本苦幾件你啲密碼啊！當我用30秒時間冷靜同埋反應過嚟之後咧，我就開始諗點樣處理呢件事。我即刻攞出我張銀行 debit card 打後面嘅客服電話，同佢哋講話邊單交易唔係我做嘅。咁銀行一般嚟講咧就會停止呢個戶口嘅所有交易，然之後進行內部調查。佢會同你講，你1個月內要親自去銀行刪咗呢個戶口，或者將裡面嘅餘額移到一個新開嘅戶口。咁你記住喎，呢個只係我同我阿媽嘅聯名戶口，所以都只係冰山一角。由於我阿媽同我阿爸同婆婆都有聯名戶口，咁所以咧佢哋嘅戶口都無一幸免。咁其實呢啲騙子佢哋唯一有嘅就係我阿媽嘅銀行資料，咁所以佢哋攞錢嘅方式都係將我哋呢3個聯名戶口嘅錢全部移花接木到我阿媽嘅戶口，咁跟住就攞走。咁打完銀行呢通電話之後咧，就係成個過程最重要嘅一件事啦，就係聯繫3間信用社 credit unions， 分別有 Equifax、Experian 同 TransUnion。點解咧？因為其實呢啲騙子可以由你銀行帳號裡面攞到嘅錢咧都係有限嘅，但係一旦佢哋掌握咗你嘅資料，咁佢就可以根據你嘅信用嚟貸款啦，而且通常仲係巨額添。咁聯繫呢3間信用社咧，就會分別幫你鎖定你嘅公卡號碼、信用報告，同埋唔俾任何人盜用你嘅公卡號碼嚟申請貸款。檢查一下你所有其他銀行嘅戶口啦，同埋信用卡，
因為就咁，我阿媽發現咗呢班騙子咧，都同時喺佢同一間銀行嘅信用卡用 Apple Pay 嘅方式盜用咗差唔多1萬蚊啦。咁所以我哋又要打電話去解釋俾銀行聽，呢啲唔係我哋本人進行嘅交易。咁好多我阿媽嘅朋友咧都會問啦，點解你唔係第一時間報警啊？No 啦，雖然警係一定要報嘅，但係如果你冇證冇據去到警署咧，人哋都想幫你都幫唔到。咁所以你第一時間要做嘅係及時止損，首先聯繫銀行停止呢啲帳號嘅所有交易啦，同埋等佢哋做呢個內部調查，然之後聯繫嗰3間信用社。跟住等銀行寄出展開調查嘅有關糾紛嘅信件，咁呢啲信件好重要喎，因為你先要有足夠嘅證據去報警。喺銀行調查過程中咧，佢會將呢個騙子盜取嘅金額暫時俾翻你，咁呢樣嘢咧就叫做 provisional credit。咁呢啲錢咧仲未係完全歸你所有嘅，要等銀行做完呢個內部調查，證實你係呢件事嘅受害者之後咧，呢筆錢先完全歸你。咁喺報警之前咧，你都應該先喺 FTC， 即係聯邦貿易委員會咧嘅網站將呢件事舉報咗，然之後再用呢一個嘅檔案號碼去警署報警。你以為故事喺呢度完咗啦，係咪？No 啦！你記唔記得我頭先講咗？我喺我阿媽手機俾人偷咗2日之後，先發現呢一啲嘅非法嘅交易。咁跟住先去聯繫呢3間信用社。咁呢啲騙子咧喺2日之內咧就已經將我阿媽喺呢個銀行嘅地址改成一個新嘅地址，同埋與此同時咧喺同一間銀行開咗一張新嘅信用卡。點解我會知道咧？咁係因為騙子本身一定係先喺銀行更改我屋企嘅地址，然之後再開新嘅信用卡。但係由於銀行處理新信用卡同埋改地址嘅先後次序可能搞亂咗啦，所以不幸中之大幸咧，就俾我發現咗有呢一件事。咁跟住我又要去銀行解釋呢張卡唔係我哋新開嘅信用卡，同埋咧嗌銀行嘅職員幫我哋查下仲有冇其他新開嘅信用卡。呢班騙子其實仲有存一啲假嘅支票落我戶口啦。咁因為我哋嘅戶口當時已經凍結咗，加上我都及時發現，所以佢哋都攞唔到啲咩着數。講咗咁多嘢之後咧，你可能就會想問啦，點解呢啲騙子可以入到你嘅銀行同埋攞到你呢啲資料咧？咁首先呢件事嘅起因咧，就係因為我阿媽嘅電話號碼俾人哋盜用咗啦。咁究竟呢啲騙子係點樣盜用我阿媽嘅手機號碼咧？咁新聞都有講啦 ，T-Mobile 最近有一系列嘅數據泄漏，咁而且我都了解到而家有一種騙局係叫做 port out scheme， 係好常見嘅。騙子佢哋首先會打電話去扮成係你本人，咁就話啦，我要停咗呢間公司嘅停咗呢個號碼啦，咁我要轉到其他公司，咁只要你嘅號碼咧，佢哋攞到手咧，嗰啲騙子咧就可以用 forget password 忘記密碼呢一個功能入到嘅銀行嘅 app。但係除咗電話號碼咧，騙子仲需要我阿媽其他嘅一啲資料噶嘛。咁通常嚟講咧，如果你喺手機運營商嘅密碼過於簡單咧，騙子就可以 hack 入去你個帳號，然之後就可以攞到唔少關於你嘅資料。咁究竟點樣可以避免呢啲事發生咧？首先當然就係用一啲比較可信嘅電話運營商啦 ，like a mobile can never。但係如果咧你真係好不幸地電話號碼俾人哋盜用咗，咁你要即刻凍結你所有嘅銀行戶口同埋信用卡，咁然之後咧可以選擇透過一啲信用卡公司去激活一個公卡警報，即係我哋講嘅 SSN alert。咁我自己本人咧就有一張呢個 Discover 嘅信用卡，就可以免費用呢項服務。咁如果咧一有人查你嘅信用報告，你就知道跟住落嚟佢係想盜用你嘅身份開新嘅信用卡或者係貸款，你就要聯繫呢3間信用社嚟保護自己嘅公卡同信用啦。其實仲有好多可以避免嘅方法，譬如話最基本嘅係用密碼鎖住你張電話 SIM card。咁如果你用蘋果手機嘅話咧，你可以打開 settings 設置，跟住 cellular
就係我哋嘅蜂窩數據，然之後點 SIM PIN， 撳開 SIM PIN， 然之後 change PIN 更改呢個 PIN 碼。如果你係 Android 嘅用戶嘅話咧，就自救啦。好多 SIM card 本身默認嘅密碼係0000啦，咁所以咧啲騙子咪有機可乘咯。咁如果你唔知道你手機嘅 SIM card 默認嘅密碼，你就要聯繫你個電話運營商去取得啦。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方法都好有用嘅，就係由而家開始用一個安全嘅密碼系統，即係 Password Manager。如果你習慣每個網站都用同一個密碼咧，咁就好容易俾呢啲嘅騙子有機可乘啦。咁我本人咧就開始咗用 1Password。咁從此以後無憂無求，你都唔使再擔心你唔記得咗你嘅密碼。同時咧，你都可以放心，你嘅密碼真係安全到密不透風嘅。好啦，希望我解釋咗咁多嘢之後，你對身份盜竊處理嘅方式同埋避免嘅方法都有更深一層嘅認識啦。但係而家啲騙子嘅犯罪手法真係層出不窮，日新月異。咁所以我哋咧都要學識點樣去保障自己嘅安全。我都知道，如果你覺得自己英文係唔好嘅話咧，係真係需要你嘅小朋友去幫你嘅。但係其實咧，你哋喺一個新嘅國家，即使語言唔流利嘅情況底下咧，都有辦法立足同埋謀生，係真係好有本事嘅。咁有好多時候咧，你唔好因為話我英文唔好啊，就唔記啊，去放棄啊咁樣。其實好多嘢咧都唔係我哋想象中咁難，但係你要願意去接受學新嘅嘢。考慮一下，如果我嘅小朋友將來去其他地方做嘢啊、生活啊、讀大學啊，咁樣你點算呢？但係至少咧，你可以學識嘅咧，就係點樣去記住你自己嘅密碼啦。Thanks again for watching. Don't forget to click like and subscribe if you like my video. If you would like more Chinese learning contents from me, please visit insprolang.com for more. I hope to see you again in my next video. Bye bye!